有一日，有個人拋咗個膠袋落海，海馬以為佢係食物就食咗啦，之後佢仲死咗添。潛水員落到嚟，哇，個海好多垃圾啊！佢仲見到一隻死咗嘅海馬，就游返上岸啦。潛水員上返岸之後，就將啱啱嘅情況話俾喺沙灘上面嘅人聽。佢哋知道咗之後都好傷心啊！佢哋都異口同聲話要一齊去保護海洋啊！佢哋成立咗一隊一心拯救隊。潛水員就呼籲佢哋愛護海洋，人人有責，不要製造海洋垃圾，齊來保護海洋。於是佢哋就出發啦！出發喲！沙灘呢度真係好多垃圾啊！於是大家分工合作，合力將啲垃圾執起，放入垃圾袋。耶！潛水員再次嚟到海入邊，佢見到啲海洋生物都好健康，佢覺得今次保育海洋成功啦！